有奶啦。我哋去咗一個魚市場海啱啱嗰度對面海邊咁樣嘅。好啦，跟住咧，大家已經急不及待啦。但係咧，呢度啲嘢咧係超細份嘅，但係我哋係揀呢一個係炒花甲啦，咁啊炒蘆筍啦，跟住呢個係灼螺啦，跟住陣間仲有啲嘢食嚟緊嘅，咁我哋要等一陣。先試下先，會搭咗嗰個。嗰個炒花甲啊！有啦。係咯，炒蘆筍、金菇、芽菜，都係有芽菜。啲嘢有啲細份，但係呢個咧係香港鯉魚門咁嘅款頭啦。冇辦法啦，佢應該都係人哋劏我劏。係啦，我哋俾人劏咁樣啦。好即係好爽啊！因為基本嘅。屌字係什麼意思啊？台灣說這個屌。很精彩，好勁咯！本身咧呢度咧係可以加工嘅，但係咧假日咧太多人啦，所以呢度咧就暫時都唔會做加工住，要等到3點。但我哋冇時間啦，我哋轉頭就會翻去香港，所以就而家食個先，湯都冇辦法啦，係試下佢嗰個質素嘅啫。花螺有雖然大粒，不過唔好爽。啲冇殼嚟㗎喂，嗱，喺底度啊！甩晒出嚟啊！我哋係喺香港咧劏人哋，跟住咧係而家我哋嚟到呢度係俾人劏㗎。個汁真係。你 send 俾我啦。好啦，又係啱啱嚟到嘅正酥啊！蝦，燒蝦，泰國蝦嚟嘅呢個。哇塞，就是WOW 啊！哇！哇塞！我屌啊！我啲小朋友啊！哇塞！好啦，呢個泰國嘅烤泰國哇塞，真係好勁咁解。即係話咁樣啊！唔係嗰個 W 咩？WOW 啊嘛。係啊，即係鬼佬個鍋咯。哇！好勁啊！很屌啊！屌嘅係咪？屌！佢都規規地嘅，唔係橫豎都係咯。都嚟啦，有都係規啦係嘛？不過有啲咩好？你唔得閒，你幫我拆隻。對唔住。有條娟，真係好鹹，話唔知咩汁撈埋一齊咁樣。好鹹咩？係啊。呢個食我覺得唔好，太老啦我。我好難滿足你同我打車輪咧呢種感覺。好似同嗰啲汁打出嚟。但係我唔係好明點解呢個去天生嗰陣味都咁鹹。OK 嘅，接受得到嘅。白灼嘅啫喎。係啊，但係我覺得好鹹。海水味嘛。對。海水太呢度的海水比較甜。點嗰啲春啊？呢個係個要散喺個海度啊！有啲舉高兩隻企喺度搖。椒咁樣啊！黑胡椒唔知乜鳩嘢蒸包。講笑㗎？直情擺上去。我個人咁認真。嚇？真定假㗎？冇喐。掹落少少。佢聞咗一個鮑魚嘅圖案。菜脯雞湯。呢個菜脯雞湯，哇，好似好多雞咁喎，點解要試一試佢？有冇漏到個人先？冇。燈光未瞓有冇哋？冇事。好嘅。頭先應該攞玻璃碗。而家終於明白點解要攞個碗㗎？係咯，唔好用住。係咪攞個玻璃碗啊嘛？攞玻璃碗啦。冇嘢嘛。冇嘢嘛，攞個玻璃碗咧，阿哥哥淋到歪晒啊！啲紙碗應該唔
攞翻啲瓦碗啦，攞翻瓦碗。個投資喺你身上啊嘛，得唔得？最緊要係全包底飯。咩叫全包底飯？好得意喎，好似啲醬油味咁嘅個湯。我會揀啊，突然間包，可能叫咩？我就係揾唔到一個英文名代表我，所以咁多年都唔會叫佢英文。叫阿 Rose 啊，玫瑰啊，阿 May 啊我唔係我小時候係叫阿 May 嘅。 ，April 啊，喂，12個月叫晒㗎啦。自從阿黎明出現咗之後，我就要改名啦。好啦，我哋又嗌咗個烤魚啦，呢個係烤龍魚。它怎樣子？它怎樣子？然後它在哪？打到它飛起來。呢個應該有啲水準係嘛？有冇水準啊？ OK，使唔使加啲檸檬汁？加埋佢啦。加埋檸檬汁好。它不是一兩條啊？佢有烤過嗰個焦香味，個皮係脆嘅，但係咧失色之處咧係佢解開晒。佢解開晒嘅話咧，嗰個肉咧係柴啊！冇晒啲汁，一定係鎖唔到啲汁。係唔應該解開個魚皮嘅正常嘅烤。冇辦法，如果唔係咁，佢呢都叫烤嘅，只不過做法唔同。但係我啲汁已經冇晒啦，你咁樣。冇啦。但係其實佢都好食過嗰日去。係啦，起碼佢香口啲，因為佢有嗰個焦香嘅。嗰晚燒烤烤魚 OK 啊。佢嗰個係芝士，但係冇煮完之後先至再輕輕燒個面嘅。完全冇燒烤味。係啊，呢個就有燒烤味咯。係啦，佢嗰個係好食，但係冇燒烤味，係蒸叫灼實蒸總之就唔係烤啦。呢個有嗰個焦香味，但係咧佢就戒得太多刀啦，就走晒嗰啲魚汁。好啦，嗌咗隻蟹等咗好耐，因為要蒸，佢又有一定嘅大細，所以蒸咗好乸耐。終於隻蟹都出場啦，噔噔！一公一乸，雙雙死佢，試佢。好浪漫啊！一公一乸喺呢度拍住拖咁樣嚟嘅。唔好理佢啦，我唔客氣啦。食啊！可以食咩啊？太過麻煩啦，我唔食嘅。搞錯啊！食個甜咩？個甜唔係因為做緊麻煩咩？你幫緊嘅嘛？喂，9點到12點打8號。乜嘢啊？佢飛緊嗰時打8號。係飛緊嗰時打8號。佢可能唔起機嘅，佢預咗咁樣，佢唔起機嘅。你自己搣開就得啦，我幫你冚爆咗啦。哇！呢個蟹好好食喎，我哋睇下。我俾個蟹腳你啦，唉，有啲麻煩。梗係好食啦！喂，個膏你開家親自欽點佢。你你要死就冇得唔死。我就賜你而家死。好甜好實嘅，我自己撩，我唔用多嚿，我要分咗2嚿啊！我撩下邊，你拎開，我掹你嗰啲，我就係諗住要嗰嚿。我就係掹你嗰啲。有冇超標？哇，臭啊！唔好食啊！湯㗎，你真係。好撚臭啊！好難吃，你不要吃，臭的。好撚臭啊！交給我們，臭的東西我不想給你吃。你這個很臭，你不要給他吃。佢頭先問我冇食過，好撚臭。不好吃，不行。歪掉的，這個歪掉，歪掉。真的是歪的，真的歪掉了。不要吃。太臭了。太不正經了。我們這樣子。正經一點好不好？試試。
排棒啊要用。這個臭的給他吃就好了，所以你覺得臭的就給他吃。Oh my god！這個我不要。食啊食啊，好食啊！呢個係咩嚟㗎？唔想知喎。哦，蟹最撚尾嗰啲咧精華，蒸出嚟嗰啲啊。蒸嘅，係嘛？你知唔知呢條友咧開頭咧對住，喂冷靜少少，靜啲嚟，靜啲嚟。就係啊 B B，好鹹啊！你咁啊，唔好飲住，喂唔好飲住啊！蒸嘅嘢就可以慢慢。啊，蒸水就喺晒度啦。你知唔知咧開頭咧呢條友咧食海鮮啊、食蟹啊、食蝦啊，又係咁樣嘅，坐定定喺度唔喐。唔好啦，我麻麻地。跟住你睇下佢而家。海料雜喎嘛，係啊係咯。佢真係對海鮮麻麻地。喺我隔離咧，冇一個可以對海鮮有抗拒嘅。明明咧個個都唔食嘅，真係咁好食嘅咩？大家都不喜歡吃，因為他不喜歡吃。他對甲壳類會過敏。不會，他不會。他對甲殼類過敏的都很少。我很困難。真的。無法理解。我去到呢個年紀，我哋啲牙齒都可以咁樣。都係咁。看到排勁，但係啲嘢一支支都好大支嘅。當然，不然你自己攞到沒有？但我跟你說，他們也不會特別難洗。對啊，他們就是這樣放在上面。係倒到呢度可以。跟住未講過。哇！佢死嘅時候好緊張喎。佢飲咗嗰個就俾佢飲。你殺鳩我喎，我唔緊張。哇！呢啲真係搞唔掂嘅。